第三世多杰羌佛，南無觀世音菩薩。我以至誠之心繼續攻讀第三世多杰羌佛說法，借心經說真諦第二部分，借經文說真諦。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。但最後冰雹一停咗之後，佢打得嚟已經鼻青面腫，全身肉都打破啦。好彩因果唔該佢死，打到佢身上嘅係一啲小冰雹。佢想，哎呀，糟糕，肯定我哋師父已經被打成肉泥啦。佢到處找一陣，冇人嘅呢，到處找都冇人。佢就嗌師父：師父，你響邊度？剛才都響呢度，跑到邊度去啦呢？呢度係一個草原噶嘛，一眼就睇穿咗噶嘛。呢下子冇人啦呢？佢哋師父話：你嗌乜嘢？佢聽到師父響度講話呢，嘿，照住呢個嗌聲揾，就響呢度講話噶嘛。佢聽到師父話：你響度嘈乜嘢啊？我響呢度噶嘛。行近咗，聽到響牛角裏頭講話呢，哎呀，佢又伸住頭殼響牛角縫裏頭揾。我嘅天啊！哎呀，嗰個牛角裏頭變成咗一個呼倫貝爾草原咁大，一望無際嘅草坪。師父盤腳打坐響嗰度裏頭，嗰個冰雹點樣打得到嘛？就打響牛角上，佢呢一下就慌啦。師父嗰個地方，哎呀，聖境，佢要捐入去，佢嘭一聲，頭殼去一碰，將牛角碰好遠。結果仲係捐唔入去，捐咗好耐，捐唔入去。師父話：你唔好捐啦，你係入唔到嚟嘅，知道嗎？呢度就說明啊，野瓊巴嘅佛法仲差得遠，仲根本未有進入無礙之變化境界。不但自我變化，仲轉一切情界為世界嘅境界。講到呢度，有同學又喺度想啦。咁細個洞，我哋見到牛角嘅洞咁細，點樣會有一個大草原呢？睇入去仲係只會咁啲啲大嘛？呢個係你哋凡夫心識想象嘅，同學們，你哋錯啦。我今日同你講清楚，我現實就可以舉個例同你說明。你哋現在都能用你哋凡夫眼識睇到裏頭就似海闊天空。就係你哋嘅凡夫眼識，只要攞牛角口口咁大一個鏡嚟，你哋將佢攞嚟打開，反轉一照，後邊嘅街道樓房全部都響裏頭，就我哋所見到嘅一切都響裏頭。佢唔叫乜嘢視覺，視覺係凡夫心識產生嘅取嘅一個名詞，佢係一種特殊現象，而從科學嘅角度，係佢嘅光源關係所聚嚟嘅。咁樣講到呢度，有啲同學又話嗰個牛角有咩光源關係呢？明確同你哋講，嗰個唔係光源關係啦，只能講俾你哋聽，同鏡一樣大嘅東西，同樣能攝入世界。所以啊，呢個就係佛法上嘅境界之差距。咁樣，我剛才喺度講維摩問疾呢個事情。呢個舍利弗，佢哋見到咁啲啲大一個屋，將佢哋全部都裝入去啦。呢個境界就唔簡單噶咯。維摩尊者呢就瞓響床上，病態就展現出嚟啦。文殊菩薩話：尊者啊，你點生病啦呢？你嘅病點樣樣啦？治療過啦嘛？世尊非常關心你呀，問候你呀。你呢個病係點樣引起嘅呢？維摩尊者話：眾生有病即我病，就話眾生未盡啊，我將長度於佢哋。佢呢個含義甚深，佢生嘅係眾生嘅心病，而呢個係聖義之心，為度眾生之心病。其實佢邊度有病啊？佢可以馬上拋到九霄雲外嘅。唔講維摩尊者，密勒日巴祖師都能將病話找到門上就找到門上去。因此啊，
我哋見到有啲高僧大德嘅現象，不能以凡夫心識去分析，呢個就係佛法嘅道理。同時呢，維摩尊者又知道佢哋未有凳坐，大家企住嘅，就問：你哋需要坐凳嗎？你哋話邊個世界嘅凳最好呢？呢下子呢啲阿羅漢就開口啦，有啲菩薩又開始講啦，邊度嘅凳又最好？邊個地方嘅凳最好？其中文殊菩薩就話：我曾經由於一個叫須彌相嘅世界，嗰個世界嘅凳最好。講嘅呢種世界唔係凡夫世界，係佛菩薩嘅世界。誒，維摩尊者就話：好好好，我就借佢哋嘅凳嚟俾你哋坐。講完之後，32000張凳已經都送到啦，早都已經送嚟啦。嗰個凳係具有神通力嘅，佢高幾十丈，高幾十丈都係小事啊！羅漢都會騰雲駕霧，都會氣入心升空嘅本事嘅呀。但係響維摩尊者嗰個屋裏頭就唔得啦，人升唔起嚟，騰不了空，坐唔上去。係呀，菩薩都坐上去啦，羅漢坐唔上去，搞得嚟好糟糕。就只有響嗰個凳底下、凳腳下企住噶嘛，就咁慘。咁樣仲係維摩尊者教佢哋如何先能坐上凳。舍利弗嘅肚餓啦，仲要肚餓，尊者就話：哎呀，你哋肚都餓啦，咁樣吧，你哋想食邊度嘅飲食呢？大家又開始講：哦，極樂世界。又話極樂世界唔好，我哋要食啲嗰個10萬億嚴淨佛土嘅飲食。有啲話唔對，要食報身佛土嘅。維摩尊者等佢哋選定咗眾香國嘅飲食，就話：好好好，咁就招待你哋食呢個飲食。一講完就馬上響佢個病床上發現出一個菩薩，即刻就到咗香積如來所在嘅眾香國去請飲食，有42恒河沙數咁遠，頃刻之間，外邊天樂齊鳴，眾香國嘅900萬菩薩們就嚟到咗娑婆世界，飲食全部送咗嚟噶嘛，請佢哋食宴會，就從咁遠嘅佛國世界就都端嚟啦，正係佢哋所要求嘅。維摩尊者又響佢嘅小房間裏面化現出900萬張凳，請眾香國嘅菩薩們坐。哎呀，呢段時間阿羅漢先至感到慚愧無比。咁樣飲食割高咗，佢哋又食唔成噶嘛，就知道完啦。我哋快啲要發心學菩薩，唔能學羅漢。我哋呢個自了漢係唔得嘅，所以先至發大誠心，要聽世尊嘅教導。因此維摩尊者就將佢哋教化咗。呢度隨便講一聲，維摩尊者所住之房啊，當時所住嘅嗰個房子方圓1丈寬嘅，嗰個就稱為現在嘅大和尚住嘅方丈室。所以和尚所住嘅房子唔係乜嘢和尚嘅，唔係釋迦牟尼佛嘅，唔係佛陀釋迦世尊俾出家人嘅，係居士嘅維摩居士嘅方丈室。當然呢度呢係講和尚所住之房，因緣緣起如是，但唔好認為居士比和尚好。和尚代表三寶，要尊重出家人，必須尊重啊！但要小心，比丘比丘尼有真嘅，亦有假嘅，有未出家嘅人冒牌嘅。第三世多杰羌佛說法《藉心經》說真諦，今日就恭讀到呢度，無限感恩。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。